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灣區嘅探訪阿東。今期視頻咧，我哋就嚟到橫琴自貿區呢度咧，睇一個公寓式嘅一個物業。咁咧呢度嘅話咧，我身後呢度就係橫琴嘅一個天目琴台，橫琴最著名嘅一個景點之一。咁咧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天目河啦。我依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物業前面嘅呢個商場、廣場、商業呢度啊。到時佢1至3樓咧就係商業嚟嘅，咁咧負一負二咧佢就係呢個停車場。咁嘅話咧，佢依家呢個項目咧一共分為4個單元。依家咧前面呢2個單元咧開發商係自持唔賣嘅，咁咧第4個單元咧之前已經賣咗，依家咧係主推咧第3單元嘅一個項目，層高咧15層高。咁呢個物業咁好，究竟咧佢有啲咩缺點咧？嗱，缺點咧我就提前同大家講晒出嚟先，等大家如果可以接受嘅話咧，就繼續睇落去。咁嘅話咧，呢個項目佢係商業性質嘅，咁咧佢啲物業費咧就比較高，6.91蚊一平方，60平方嘅話一個月就大概420嘅一個物業費啦，物業管理費，再加上咧佢呢度咧係商業性質，50年產權嘅一個產權到。佢呢度咧仲有嘅一個缺點咧，咁就係佢後期如果出售嘅話咧，佢一個要交20%嘅一個增值稅啊。比如話你賺到錢要交20%嘅增值稅，稅率咧後期就會高啲。但係咧呢度出租嘅優點咧就非常之好嘅。呢度咧去到橫琴口岸2公里，揸車咧5分鐘一個距離。依家咧橫琴入邊呢度咧順德口岸廣場嗰度1房1廳咧租到4000蚊，對面嗰度龍光九樓省3房2廳2衛嗰啲咧租到7500蚊一平方嘅。咁我哋咧60平方可以做到雙鎖匙，每一套咧幾乎可以租到2500到3000蚊一個月啊！收租回報率係非常之可觀嘅，再加上咧依家咧只需要俾30%嘅首期，大概咧最平嗰套33萬，剩低咧就全部月供就得啦，總價咧先120萬起就可以攞低啦。咁咧依家咧係總共有580套嘅一個戶數喺呢度。咁咧我哋15棟嘅話咧3單元咧層高咧係呢個15層4梯23伙嘅一個格局啊。咁咧事不宜遲，咁我哋上去上邊睇一睇上邊個樣板間格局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呢個樣板間呢度咧，咁咧你可以睇下我哋咧15層高，依家咧係中空嘅一個鏤空嘅一個設計，咁咧採光通風係非常之舒服嘅呢種公寓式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咧我哋呢度60平方做咗雙鎖匙2個單位，上下2層4.9米嘅一個複式啊。呢一套嘅話咧我哋做咗入到嚟呢度咧呢個門。做咗呢個智能嘅指紋密碼鎖，可以人面，可以指紋，可以密碼，仲可以手機遙控嘅。咁呢個門咧好重嘅啊！咁咧再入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呢個榻榻米嘅呢個床啦。平常時人多咧唔夠住可以住呢個，日常咧可以攞嚟做書房都冇問題嘅。呢度咧我哋做咗推拉門同埋櫃，有埋空調啊。咁呢邊咧我哋做咗個洗衣機啦、櫃啦，同埋呢個冰箱嘅。個冰箱咧咁高已經足夠晒㗎啦。咁5張區錢啊，呢度咧有埋呢個廚房嘅，不過咧只可以用呢個電磁爐，唔可以用燃氣，因為呢個咧係商業性質。咁咧呢個開間都有4米以上啦，包括埋呢個櫃嘅話都有4米以上。層高咧4.9米做2層咧，依家咧我個人咧就1.73米，層高足夠嘅嚇。咁呢度咧我哋都可以做一間房。咁呢間房咧喺呢個角度咧，我哋就可以望到呢個天目琴台啊，橫琴最著名嘅景點同埋天目琴河。我哋落樓行路3分鐘就可以上到去啦，非常之方便嘅啊。隔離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呢個洗手間，乾濕分離個洗手間，可以見到佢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呢個位置啦，啊，完全係足夠嘅。咁咧跟住我哋上去睇一睇另外一套雙鎖匙嘅格局係點樣嘅，會唔會好壓抑嘅一個感覺啊？呢個咧就係雙鎖匙另外一套門咧，全部都一樣。交樓嗰陣咧，我哋已經做好隔層㗎啦。咁
咁2樓嘅空間睇起身咧會更加寬、更加闊啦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到時咧出邊呢個走廊咧，我哋都可以申請埋自己呢一戶咧自己使用，所以更加多咗呢一個空間喺呢度嘅。呢度咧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，廚房嘅一個3件套啊，即係呢個洗碗機啊嗰啲全部都有嘅啊。咁呢個開間都係。咁2樓呢個冰箱咧就可以擺到好高啦。咁呢啲櫃啊全部都係實木嘅啊。咁咧呢兩邊格局全部都係一樣嘅，全部都一樣。咁跟住咧呢度都可以望到天幕琴台。我哋睇一睇隔離嗰個係單鎖匙雙層複式嘅嗰個單位先，cut咗佢先。嗱呢一套咧就係另外一個單位，都係61平方。不過呢一套咧我哋只做咗一個門，複式4.9米。入嚟呢度咧，右手邊就係樓梯上2樓啦。咁呢邊嘅廚房，呢個廚房就足夠大啦。呢個廚房我哋做到，因為咧佢冇做兩道門嘅話咧，空間足夠大。呢度再開間4米咧一樣嘅，咁層高4.9米，全部都一樣。呢邊咧就同隔離嗰度咧係對稱嘅一個戶型，不過景觀咧咩咧，全部都係一樣望得到嘅。啊，咁採光通風咧都依然咁好。我哋依家咧喺3單元，咁樓下嗰邊咧1至3樓都係我哋一個商場同埋空中花園嗰邊。空中花園望出去咧就係天目河同埋天幕琴台啦。前面嗰1棟2棟咧係開發商自持唔賣嘅。啊，咁咧我哋上嚟2樓睇一睇先。呢個2樓。咁其實呢邊嘅2樓咧，格局都差唔多，除咗我哋冇中間呢度做咗個中空之外，其他嘅一個使用面積咧，幾乎同隔離都一樣嘅，只不過咧係2種格局唔同，可以自己選擇。啊，如果係呢一套嘅話咧，會比頭先雙鎖匙嗰啲咧平翻幾萬蚊嘅，平翻幾萬蚊，因為少咗個門，格局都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望出去其實所有嘢都係一樣噶啦。嚇！咁咧歡迎大家觀睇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右上角電話或者數碼聯繫我，發更加詳細資料俾你。多謝晒。